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要拍嘅係冇比數阿三部29。哦，OK， 我知係我拍得慢咗。咁因為其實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首先係啦。咁首先咧嗱呢度嗱大家會睇到。呢件係 G-Crux 嘅骨架，呢件就係魔蟹嘅骨架。咁你會發覺嗱，其實你發覺嗱人為剪嘅，你睇到有白化㗎。咁點解咧？咁因為今次真係有點要環保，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環保嘅。其實嗱，因為嗱 G-Crux會有呢個有個拳頭，咁呢個拳頭就好明顯係嚟自魔蟹嘅。咁即係話有幾多隻魔蟹，有幾多隻 G-Crux。咁同埋咧，咁嗱好明顯，我覺得應該 Bandai 個工廠咧係好多個藍色嘅拳頭，即係有幾多隻魔蟹就有幾多隻呢個 G-Crux。咁首先咧。魔蟹就真係好鬼縮骨嘅，因為嗱其實魔蟹大家都知道佢嚟自邊一 part 㗎啦，嚟自29，唔係嚟自之前27嗰隻魔蟹啦。咁但係咧今期嘅紅蟹咧就所見即所得，咁但係27嗰隻魔蟹咧係仲有隻爪嘅，咁今次隻爪咧就跟冇起包，咁即係話其實啦，魔蟹係加咗價啦。跟住 G-Crux， 其實 G-Crux 個接地係 OK 嘅，咁但係咧嗱咁膝頭啦、背包藍色啦，咁都係分件嚟嘅。咁但係我唔知我呢隻係咪我呢隻嘅問題，個體差定點啦？個 hip 位真係好鬆，我另外砌嗰一隻 hip 位都鬆嘅，但係冇呢隻咁離譜嘅。咁係啦，咁破洞方面咧，其實你雖然你睇落咧好似幾好咁啦，嗱睇落喂成個 join 咁樣露出嚟，咁梗係應該好啦。咁但係咧結果係因為呢個波頂住咗，咁所以佢嘅可動係有限公司嚟嘅啊，咁樣。咁腳咧，喺腳板個接地可動非常高嘅，咁但係咧膝頭咧，因為佢有呢嚿嘢嘅關係咧，所以你要屈嘅時候咧，你係要撳住佢嚟屈先要屈到嘅。咁同埋咧膝頭因為分件。我唔知點解佢膝頭係超鬆嘅，膝頭好易甩㗎。咁背包可以用啦，背包係啦，係啦嗱，啊呢個位都易，呢個位都嗱，唔係你睇下啦，甩又甩。咁劍柄可以拎出嚟，亦都係齋手啦。咁但係你冇理由咁樣有個劍柄咁啊，當有武器㗎嘛，大佬。你呢個即係你話因為嗱今 part 咧係有個非常嚴頂個天線又係好易甩嘅。但係天線我就覺得係個體差，因為我另外砌咗隻 G-Crux 咧個天線冇甩得，即係冇呢隻甩到好誇張嘅啫。嗱膝頭我試過咧用膠水刺，咁但係我隻膠水咧係會揦甩啲油嘅。咁呢個藍色件咧係會甩油嘅。咁嗱，我覺得最離譜嘅就係咧，你話你唔俾架撐，咁唔係即係你唔俾啲槍啊、盾啊、劍啊，即係你。即係嗱，
咁佢劍咧係武器包係跟住一把嘅，槍咧武器包跟住一支嘅，盾武器包亦都跟咗嘅。咁但係你話你唔跟槍，咁係啦。咁你話唔跟呢套副裝備，你話你跟把斧頭，你都合理啲啊？唔係，斧頭都要跟武器包。我唔知啊，喂，武器包唔好賣咩？唔係喎，武器包不嬲都幾好賣㗎喎。其實以我所知，即係我就唔係好明。跟住開埋隻加流，隻加流達咧又係冇武器嘅，啲武器又係要去呢個武器包度咩？要去武器包度收嘅。加流達就白色一隻啦，係黑騎士神鳥。咁但係嗱，其實加流達呢隻嘢又係令到相信令到大家非常憤怒嘅。點解咧？你睇下隻嗱，我諗嗱呢度可能就唔係話咁明顯啦，可能經 cam，但係啲實物咧，加流達嗰隻咧，佢嗰個佢隻色係比較上金同埋靚身嘅。你我睇下可唔可以用一個有擦背脊會應該背脊會明顯啲。嗱，我唔知cam， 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啦。嗱，佢靚身啲嘅，佢隻金，佢即呢隻真係雖然呢隻金係都唔係好靚，但係喂，你起碼呢隻屎黃色定屎金色啊？我覺得屎黃，呢隻連金都不如嘅色。即係如果你西非意識，喂，之前你係俾呢隻金嘅，喂，咁其實真係冇乜投訴喎。即係嗱，呢隻金其實之前我拍咗條片，我唔知我未上，但係轉頭會上㗎啦。拍咗隻明鏡止水兩師徒，喂，都係俾呢隻金喎。咁最神奇一樣嘢咧就係姿太郎1、2、3月都有新嘢。咁係咪1、2、3月啊？唔係1、2、3月都有新嘢。咁1月就係好神奇地重出呢個第一彈高達嘅2.0版本。都唔係叫重出嘅，其實係拎翻之前嗰個模，拎翻舊嗰個Perfect Gundam 嗰個模嚟再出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有樣嘢係好離譜嘅，就係即Gundam 2.0咧，就淨係得支槍嘅啫，盾啊嗰啲又係要跟武器包嘅，即係白高跟住有白高啦。渣古啦，咁但係同埋有呢個支戰機2.0啦，咁然後咧有呢個二月就有呢個派呢個命運 Spec 2啦，咁3月咧佢就好聰明咁出黑騎士小隊，咁。我覺得黑騎士小隊個出發咧，就係呢個Netflix 高達2.0，又係一隻新帽搭幾隻
repink，即係嗱，但係 Netflix 好少少，Netflix 起碼都有4隻渣古裏邊有2隻都有改過帽，但係黑騎士係冇嘅，黑騎士嗰4隻係完全改色嘅啫。咁但係嗱，佢修羅咧，佢又係我唔明點解你其實你29你都俾得呢隻金啦，修羅黑騎士修羅又俾翻特制嗰隻屎金喎，大佬咩事咧？喂，你都知，你都即係我諗你點解換呢隻金？我諗應該都係因為俾人插完，喂，黑騎士先至換翻隻靚啲嘅金嘅啫，即係 I don't know why 咯。咁黑騎士咧，兩把刀咧，行開，同埋支槍咧，都係跟武器包嘅。即係黑騎士，如果你唔買武器包咧，你係乜都冇嘅，仲要得個虧虧地嘅背包。係啦。咁點解話佢虧虧地咧？咁因為黑騎士咧，今次係跟咗呢個唔係黑騎士咧，有一個擴張 set 嘅背包嘅。喂，頂條腰啊，係條腰嗰把劍咧，即係其實雖然佢係有把劍，但係咧把劍係揸唔到喺手嘅，純粹係裝飾。即係嗱，即係純粹係你唔用劍嘅時候，咁你唔會出筆咁解嘅，即係純粹係一個裝飾品嚟嘅啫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啦，黑騎士係有呢個擴展包嘅。咁但係我擴展包，即係其實佢出得靚嘅，咁但係亦都出得好騎呢咯，我覺得有少少。咁應該大家首先咧都知道幾難砌㗎啦，隻嘢。咁佢嘅連接方式咧，我掹到先，掹到嘅。其實佢嘅連接方式咧，就係每2片咧都有一個咁嘅零件。咁然後咧有一個可動關節。咁其實佢呢嗱，你睇呢邊咧都係咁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用呢件拆咗呢件出嚟咧，你係可以將佢無限延伸啊，點樣？即係你可以買幾個黑騎士包，跟住將佢隻翼咧變到好大隻，甚至乎應該佢會勁過呢個咩啊？會勁過嗰個咁嘅 MJG。咁但係砌嘅時候，我諗首先講一講啊，中間呢個咧其實同呢隻嗰個中 core 係一樣嘅。咁所以最主要咧就係呢堆翼。咁呢堆翼咧有其實應該大家砌完呢隻應該都知道佢好難砌嘅。一來咧佢好實啦，二來其實佢係可以分翻出嚟嘅，即係佢係可以嗱咁樣，跟住自己攞座台就可以擺出呢個射擊形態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存在就係咧，因為佢組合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幾實㗎呢個位，即係咁樣插落去幾實㗎。咁因為咧，佢穿呢支嘢咧，佢要靠穿
穿呢個同穿呢個窿。咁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呢個可能插得耐，嗰個窿矯正矯得好，因為呢個位咧，如果你插得唔對，插得唔夠入咧，佢對唔正個窿咧，嗱就會頂住噶啦。咁你要懟到好入，跟住嗱，你都聽到嗒一聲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大問題。咁真係都幾複雜嘅呢個位。等，冧樓。咁換個方法都簡單嘅啫，即係你可以就咁，其實你可以就咁拆嗰兩對翼都得嘅，你唔使一定要成個背包拆嘅。拆完之後又可以咁樣插落去啦，跟住你可以收翼，亦都可以開翼。咁但係有樣嘢都幾核突嘅就係咧，因為佢其實佢得3，主要佢係得嘅，即係嗱，佢呢度咧004最尾嗰2粒就俾紫色嗰粒，咁但係實質上咧，你一係就隻嘢應該係全部呢啲位都紫色噶嘛，佢唔會無啦啦得一粒係有紫色噶嘛，呢個位有啲核突嘅其實。咁同埋咧，Bandai 似乎就係有啲嘢話俾你知，佢唔係做唔到，佢係唔做俾你。咁因為嗱，如果大家應該都知啦，魔蟹除咗呢件以外，之前嘅武器包魔蟹仲有個 effect 件噶嘛。咁但係今期個 effect 件咧，佢喺個飛彈尾度咧上咗色喎，即係話俾你知，其實佢唔係做唔到嘅喎，呢樣嘢係唔做俾你咁解嘅啫喎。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因為個武器炮大縮皮，跟住驚你哋啲人嬲咧，嬲佢武器包縮皮嘅時候咧，於是最後咧，就喺呢個原本碌緊武器包嘅 effect 件度咧，加翻啲色出嚟啦。我唔明，我唔知係唔係啦。即係佢話俾你知，佢唔係唔可以上色，佢係唔上色俾你啫。嗱，咁呢個普通嗰個包咧，其實就流流地嘅嗰個背包。好流嘅啫，即係同呢個比嘅，梗係呢個梗係勁好多啊！你睇下呢個幾勁啊！呢個摺埋都咁大個，打開哇仲大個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就順手，咁其實呢幾棟樓咧，其實就只係一啲係呢個我今日喺吉之島行過買嘅鐵盒嚟嘅。其實佢係鐵盒嚟嘅，普通鐵盒嚟嘅啫。呢個咧就係一個罐嚟，一啲罐嚟嘅。咁個頂咧就係呢個直升機場啦。咁但係呢個有呢兩個長罐其實咧係一樣嘅。
嗱，個頂係直升機場。咁如果你倒轉嚟擺咧，嗱，佢就係一個天台嘅冷氣機，佢係一啲天台嘅冷氣機啊嗰啲嘢啦，即係你可以。而呢個樓咧，個天台就雞雞地嘅，但係嗱側邊啲樓梯咧，佢都有做噶啦，窗有做噶啦，跟住後邊咧都有做噶。至於呢個咧，側邊都有噶，後邊都有啊，幾好嘢喎真係。哎呀！咁係啦，咁我今日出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就終於有呢個走私嘅消息啦。我訂咗 Spec 2嘅，我訂咗命運 Spec 2嘅。咁但係暫時就只有消息，就未有詳細資料，淨係知道係走私係可以合體同呢個，咁但係合咗體一啲詳細嘅暫時就未有啦，合咗體嘅詳細。哎呀，喂，頂！好，咁今條片真係咁先，拜拜。